好自然嘅，大家好容易上色，好貼面同埋好自然嘅。而一般我哋用得唔好嗰啲胭脂咧，一掃佢咧，你會見到咧佢有啲粉狀散出嚟嘅。即係可能你哋唔知有冇買過一啲可能係比較平啲嗰啲胭脂咧，一掃上去咧係唔貼面嘅。你哋會見到一層粉喺面嘅，咁呢啲係唔靚㗎啦。咁而家呢一隻咧，你哋見到咧係好貼咯，係啦。同埋貼咧有一樣嘢好咧，就係可能我哋唔使再 brand 咯。如果有一啲顏色唔靚嘅，即係佢可能會好容易滴實咗喺個皮嗰度嗰啲胭脂咧，咁就要你去 brand 啦。咁你要 brand 可能要揾翻啲碎粉或者揾翻其他淺色啲，要撈翻勻佢先會靚啦。咁佢呢一隻自然咧就唔需要 brand 嘅，唔需要揾其他色去 brand，就咁我哋自己已經 OK 㗎啦。咁我哋可以用一啲比較淺色少少唇膏啦，水都漂亮。嗱，佢個唇膏有幾隻色嘅，10隻色。咁我哋見到有一隻咧幾靚，我自己覺得。咁呢隻係淺粉紅，有少少靚靚地嘅。咁有咩用咧？其實如果譬如我哋平時咧，而家好興嗰啲嘴好豐滿㗎嘛，係咪先？咁我哋可能會喺呢啲地方咧，我哋用呢隻色咧，就再加突出啲啦。即係個原理同光暗影一樣嘅啫，即係打高個鼻嗰隻，譬如而家打高呢個位啫。咁咧就會突出啲嘅。其實可能眼睇你哋唔係話真係睇得好清楚，可能近少少會好啲，同埋影相會好覺咯呢啲。再加翻去少少lip gloss 先嚇。咁佢 lip gloss 咧。有一樣嘢好咯，就唔好水嘅，就唔會好似平時我哋用嗰啲 lip gloss 可能會合埋有條絲啊嗰啲咧，我哋就好唔中意用呢啲嘅。咁呢一隻咧就好水咯，同埋好容易搽嘅。平時如果我哋咧想畫大啲，可以畫出少少。咁而家可以。